各位同學仔 ，It's time to do dear。仲喺度打緊機，偷懶嘅話，你就攞唔到獎啦。This is the last warning。你仲唔做啲人嘅話，我哋就要跳舞啦。啲人總共有5個活動。第一個活動係 calligraphy worksheet。睇圖書法功。係第二個活動。你哋記唔記得㗎？各位同學仔 ，It's time to do exercise。一齊做運動，鍛鍊健康嘅身體。Ready go！我哋嘅身體四個活動啦。每一次，多多閱讀中英文，讀書都輕鬆啲。最後係 fun dictation， 得閒做多啲，食完考試都輕鬆啲。我哋一齊做啲嘢啦！好，唔該晒一 B 班嘅同學，大家咧做得非常好啊！咁咧，我哋依家落嚟咧，我哋都會頒發證書咧去俾一 B 班嘅同學喎。我哋都有請梁校長。We will now begin the P1 certificate presentation for